優越鄉隔離樓王單位，你睇下佢個大堂都係零舍唔同㗎，特別空曠嚇，高大上啊！佢呢度前面係泳池嚇，8棟9棟都係樓王單位，8棟就差唔多賣晒啦。依家9棟咧仲有樓層可以俾你揀嘅嚇。先嚟睇下自己嘅私家花園先啦嚇。呢一個園林景觀咧係獨立嘅，就係俾呢個樓王單位呢啲業主私人享用嘅，非常之靚。我哋上去睇睇示範單位。嗱，我哋出咗電梯啦，嚟到呢度兩梯3戶嘅設計，先嚟睇睇我哋呢個183方先啊，180.32平方，5房2廳3衛嘅原裝設計。但係呢個示範單位咧係做咗一部分嘅改動，做咗一個玄關嚇，呢啲都係一個玄關同埋收納櫃嚇。隔離咧做咗一個酒櫃同埋呢個中道台嘅嚇。你睇佢呢個陽台啊，都係從窗邊呢度嚟到呢度嘅，所以呢個生活陽台咧係比較闊落，佢係望出去咧係望住我哋嘅園林景觀。嗱，飯廳相當之闊落啦，睇睇我哋呢個廚房入邊嚇。唔大唔細，啱啱好嘅。嗱，出嚟我哋客廳呢邊啦。客廳開間咧，佢依家咧做到差唔多有5米咁闊㗎嚇。呢度直面我哋小區嘅泳池嘅樓間距相當之闊嚇。佢呢個陽台啊，將呢個位咧，佢可以倒啲鋼筋水泥落去，將佢一路通到主人房都係可以嘅。所以咧，呢個創意空間係比較大嘅。依家佢價錢比之前亦都係平咗幾千蚊一個平方。再嚟睇下我哋休息區呢邊啦。嗱，呢個房可以推出去㗎。呢個就係公區嘅洗手間啦。再過嚟呢度咧，呢個書房出邊佢有一個空位嘅，可以推出去嚇。嗱，呢度仲有一個套房，佢可以4房3衛，亦都可以5房3衛。主人房呢邊就相當之好用啦嚇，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、化妝間嚇，跟住俾埋衣帽間。1.8米大床，3面落床位，嚟出嚟睇下呢個景觀。佢呢度係攞咗一個陽台位做出去，你睇下個景觀真係非常之靚仔噶吓。嗱，好多朋友睇咗呢個單位咧，都係中意嘅。依家價錢咧去到12,000蚊左右。跟住嚟到呢個121.93平方嘅單位啦。呢個細啲嘅入門咧就係飯廳鞋櫃。餐邊櫃啦嚇，你睇個廚房咧相當之好用喎，出邊仲有個生活陽台，就唔怕暗咯。呢邊係主人房啊，呢個戶型可以揀裝修，亦都可以揀毛坯嘅。佢呢個戶型咧，你睇埋隔離嗰度先，長輩房同埋兒童房都喺隔離。嗱，呢個景觀就係最靚嘅，因為佢呢個戶型咧係突出嘅，佢唔係南北通，但係佢南向，佢係突出嚟睇住我哋小區呢個泳池，真係非常之好嘅景觀嚇。咁我哋跟住落嚟睇睇嗰個145方嘅，都係睇呢個係145.29平方。呢個咧佢就做咗一個裝修，如果需要裝修嘅話咧，就係一個可以參考佢呢個交付標準嚇。櫃啦嚇，你睇下呢度做到係嘛？佢冇雙陽台，但係咧佢呢一面個落地窗咧都係非常之大。睇翻我哋小區後邊嘅園林景觀咧都係好靚嚇。樓間佢相當之闊落，餐廳又夠晒闊。嗱，廚房又係嗱呢個。呢度咧可以做一個玄關嚟擋一擋，跟住出嚟，你睇呢個陽台嚇，
特別係呢個位有需要就係可以自己整翻佢嘅。你睇呢個景觀都係非常之靚，所以樓王單位除咗佢個戶型靚嚇、景觀靚，同埋佢個實用率啊、贈送面積啊，都會比人哋多嘅。呢個乾濕分離嘅公區洗手間啊，做咗3電式啊。主人房就係好闊落啦嚇，有埋陽台嚇，有埋洗手間。呢啲單位咧，價錢依家都相當之抵買嘅，有興趣嘅朋友私信姚姐啦。